個住客啊喂，呢個白痴問我，佢話我入嚟搭 lift 登記咗未喎？佢話要我出翻去喎，我想錄，你唔好搞我電話啦！你唔好搞，喐手腳同你講啊！你唔好喐手腳啊！佢話唔入得嚟喎，佢話。喂，佢話睇下喺呢個度得幾多間喎？咩事啊？恐嚇！你態度咁好，喂，恐嚇嚟㗎！你恐嚇，態度好，你係恐嚇，你態度好。你而家喂首都三座啲保安恐跌晒我啲茶喎，咁點啊？係啊，你手語。你睇下撳撚住道門做咩事啊？我犯法啊？唔使。我而家犯法啊？唔該事，唔該事。我而家係咪犯法啊？我就係驚啲。你推我做乜嘢啊？門啊嘛。啊！而家佢推跌晒我啲嘢，唔該幫我報警。繼續講啦。嗱，佢而家推跌晒我啲嘢。我唔知點解喎，一樓搭 lift 上6樓有問題喎，佢話我衝入 lift 喎。呢個住客話我佢唔趕時間喎，攔住我部 lift 唔俾我上6樓登記。佢話我唔可以搭 lift 喎，佢話我唔可以。呢個白痴住客佢話唔入得去部門嗰度喎，唔可以搭 lift 上6樓喎。佢話唔可以入 lift 搭 lift 上6樓喎。我真係奇怪，真係你乜撚嘅人都有喎嚇！佢話我走入嚟搭 lift 做乜嘢喎？佢係咪白痴啊？呢個佢話佢得閒喎，要報警喎。